酒香糟滷黃油雞，滑嫩鮮甜，帶酒香同埋醬汁嘅微鹹與鮮味，非常惹味，易做好食。過時過節我哋都喜歡食雞，做一個新嘅菜式，大家一齊食一定會非常高興。首先請大家訂閱呢一個頻道，分享點讚同埋按小鈴鐺，就唔會錯過下期美食視頻。材料有新鮮嘅黃油雞半隻，辣或者唔辣嘅糟滷汁、紹興酒、小瑤柱、浸雞用嘅幼鹽。詳情請看視頻下方嘅 info box。一隻新鮮走地黃油雞喺雪櫃裏邊已經完全解冰，就將佢一開為二，就將佢嘅腳首先剪咗出嚟先啦。係就沿住個雞胸咁樣將佢剪開或者切開，咁咧沿住嗰個雞胸個骨啊，將佢一開為二啦，剪開嚟啊，亦都係沿住嗰個嘅背骨啊。嗱，呢個背骨你就喺佢側邊剪，咁你就輕鬆好多啦。將佢一開為二，就只係會做一半嘅啫。個雞頭我就唔要噶啦。雞咧沖洗乾淨咗之後咧，將佢加入2公升嘅水，然後就加入大概1湯匙半嘅幼鹽。佢係新鮮嘅雞，但係佢運載嘅期間咧，佢將佢雪到冰鮮咗嘅，咁所以咧放喺啲室溫嘅淡鹽水嗰度，等佢咧係即係鬆弛下嘅。咁樣做法咧，個雞肉係會比較腍軟一啲嘅。用呢個淡鹽水咧就浸泡咗佢45分鐘啦。咁我哋就將佢攞起嚟，咁都唔使再沖洗噶啦。咁就將佢停一停水，俾大概10零分鐘啦。如果你係唔喜歡辣嘅糟滷汁咧，你係可以用一般嘅糟滷汁，係唔辣嘅。我1又4分1杯嘅辣糟滷汁，1又4分1杯嘅已經燒開咗嘅凍水，同埋咧3分1杯嘅紹興酒，咁就放咗喺度。小瑤柱咧就用呢一個嘅清水沖洗一下佢，加入蓋過佢嘅可以飲用嘅水，將佢浸泡一陣，10零20分鐘。我哋呢個大煲咧大概係有8跨脫嘅，我有5分3煲嘅水啦，浸泡咗嘅小瑤柱，咁又連埋啲水咧係倒埋落去嘅，加蓋。用大火將佢燒開先，燒開咗啦，加入大半茶匙嘅幼鹽，2隻雞腳先放咗落去啦，攞住個雞頸，你喺個大火度嘅，佢咁樣沖佢15秒，咁又攞起嚟，咁個水再燒開，嗰個湯咧又再燒開啦，佢又就滾起啦，咁咧我又將個雞再去浸佢第2次，又係大概15秒。好啦，咁又攞起嚟，咁又再等佢再燒翻開啦，咁佢又再燒開咯喎，咁都唔使燒到太開，一滾就已經得噶啦。好，咁我就成個雞放佢落去，咁最緊要咧就成隻雞係浸喺水裏邊，成隻雞浸喺裏面咧，佢已經開始係微微滾翻起嘅，加蓋，又就將佢轉到去一個小火嗰度，尾嗰個嘅電爐咧就係10度火最大，我就轉到去1度火，咁就浸佢大概係20分鐘。雞咧就煮好咗啦，20分鐘，咁咧你見佢係微微滾起㗎嚇，咁我將個雞就快手攞出嚟啦。好，咁個雞腳咧有得喺度煲一陣添，雞咧就快手擺落去呢一個嘅凍水度。北美嘅水喉水係好凍，同埋可以直接飲用嘅。沿住佢嗰個雞髀同個雞胸嘅位咧，將佢一開為2，咁咧佢浸起上嚟咧係容易啲，浸透啲。個水咧都暖咗啦，咁咧我想佢係嫩滑啲，咁就快啲再換一啲嘅凍水嚇，好凍下嘅即係北美嘅水咧。係好冰手嘅，等佢快速嘅係降溫，咁咧就會更加滑嫩啦。我哋浸佢5分鐘，雞浸凍咗咧，我哋就將佢放喺一個乾淨嘅筲箕度，輕輕擎一擎水啦。
雞咧就輕輕的乾咗個水分，咁我哋咧就快手將佢浸泡喺個糟滷醬汁嗰度啦。兩個雞腳咧就煮多咗大概10分鐘啦，咁佢會比較腍軟啲。嗰啲雞咧係撈一撈喺個醬汁嗰度先嚇，咁咧肉咧係向下，啲空位咧亦都同樣咁處理，係肉向下。咁嘅時候咧就變咗係會更加索到嗰個嘅醬汁噶啦。加入煮雞嘅雞湯，大概半杯啦，我呢度有1杯多啲嘅，加一半，就輕輕撈一撈勻佢。咁咧佢而家就比較係浸得好少少。雞翼髀咧剪咗出嚟之後咧，咁就浸得比較好啲啦。我哋首先咧就喺室內加蓋，先浸佢2個小時。浸咗佢2個鐘啦，個咧都可以唔使反，因為佢已基本上咧都將成個髀咧係浸咗，反呢個空位啦。咁即係等佢後面嘅肉咧係可以浸到落嗰個嘅糟滷汁裏邊啦。加蓋繼續喺個室內浸佢2個鐘，哇，非常之香。咁我哋2個鐘頭後啦。將個雞胸咧又反翻去另一邊，咁又繼續浸佢，同嗰個醉雞咧係有得比味，咁但係咧係多一浸嘅鮮味。繼續加蓋喺室內咁浸多佢大概個零鐘啦。黃油雞咧前後就用呢個糟滷汁咧係浸咗佢5個小時噶啦，咁其實就得噶啦，應該將個雞係攞出嚟啦，可以切件啦，或者咧係手撕。咁但屋企人怕攣骨，所以就手撕啦，好容易咧。手撕雞大家都知噶啦，撕成絲啦嚇。咁如果有皮嗰啲咧，我就中意將佢係攞出嚟切嘅，試食少少先。好和味啊，係微甜有酒香，雞嘅鮮味更加出到嚟，同埋咧糟滷汁咧帶鹹甜味，所以好正。我哋係將部分嘅雞肉就連埋個皮啦，將連有雞皮嘅雞肉切成絲。呢個就係大皮嘅手撕雞，咁但係大部分咧都係冇雞皮噶。雞咧我係會手撕佢嘅，戴食物手套，咁你就好衞生啦嚇。順紋咁撕啊！你粗有幾大條，你想撕幾粗就隨你自己喜歡啦。做好啦嗱，咁我都冇加啲汁落去啦，因為佢夠味嘅，真係好好食，帶鹹帶雞肉嘅鮮甜味，個酒香同埋咧糟滷嗰個嘅鹹甜味又入咗個雞度。剩翻嗰盤汁咧，亦都可以愛嚟浸雞腳啊，或者浸雞腎啊、雞潤啊。你屋企人多咧，就絕對可以做一隻好好食。新年嘅時候咧，有啲新菜式，大家都好高興。咁我開吃啦！小廚 Sanny 推介各地美食烹調，記得訂閱啦！